好啦，大家好啊！今日就嚟同大家開呢3包，買咗3盒 Mega Box 嘅 Doris 啊，2425年嘅 Doris，咁睇會唔會抽到好嘢 Mega Box 嚟嘅？咁啊，店家又送多張 Play a Day 俾我啦，咁就睇一睇 Play a Day 會唔會開到好嘢先。OK，Let's go。Klay Thompson 同埋呢個 Sabonis。OK， 冇乜特別，送嘅就唔好要求咁多啦，係啦。OK，Let's go。開箱今日嘅主角 Doris 嘅 Mega Box。好，睇下會唔會好嘢啦。清空下一個。呢張係有限量喎，頭先冇睇到啊。96張嘅99，96 over 99嘅 Sabonis先。OK，Let's go。希望睇到好嘢。Right Rocky。OK，Right Rocky。跟住再嚟到張 RC 湖人隊嘅 Range。漫畫卡Anthony Black。好，快拆啦，跟住仲一張 Ray Rocky 6折嘅 Ray Rocky 啦，塞爾特人嘅 Ray Rocky。OK， 繼續。希望有簽名啦。喂，一講完就出咗張簽名啦。爵士隊嘅貼簽 ，OK。跟住下一張 Ray Rocky 76日，拜啦。跟住仲有張水花。或者移一移啲位，等大家睇得清楚啲啊！咁啊 ，Play a Day 嘅限量啦，就呢個，跟住開咗張冇限量嘅簽名 ，OK。6折 Ray Rocky 啦，呢特卡公牛隊嘅。
啲 MacBook 都開到簽名，其實都算唔錯㗎嚇。平均都係300零蚊一盒。咁就買咗3盒啦，今次就送咗張Play a Day 嘅卡包俾我，當中一個雷霆隊嘅新人啦，跟住 franchise feature 嘅 Curry 啊 ，Ryan Dunn 咁啊多咗張 franchise 嘅。Curry 神，唔知仲會唔會有簽名啦？即係 MacBook 係唔保簽噶嘛，大家都知。咁啊，如果爆一張都已經係好彩啦。咁啊，剩翻嗰啲就希望係就好彩啦。咁啊，一張 Rate Rocky。咁就呢啲就快飛啦，睇翻張 Rate Rocky， 下一張都係 Rate Rocky 嘅新人卡嚟嘅，再加張漫畫卡 ，OK， 咁就大家都見到，其實都抵拆㗎。我覺得Donruss 嘅 MacBook 好過保簽咯，係啦。保簽就要1000幾蚊一盒嘅。Austin Reaves 唔知會唔會離開湖人啦。Paul George。OK， 嚟到我哋嘅 Rocky、Jalen Wells， 咁就再睇埋之後 Anthony Davis 啦、LeBron、James， 好睇翻嗰3張啦 ，Jalen Wells 下一張 ，Hawks 嘅 Richard。呢張不錯，呢個 Rocky、Richard、Jalen Wells， 最後一張蟻人啊 Ant-Man、Anthony Edwards 嘅 franchise feature， 好。咁就前邊就快飛啦，冇乜特別。OK， 跟住冇乜特別啦，都係。好，睇翻啦 ，Richard， 跟住就睇翻呢張。OK，LC Great Expectation， 唔錯啊！哇，今年啲特卡都不錯啊。都係俾翻 Researcher 擺面啦。
Rocky。OK。Ten Prince。金髮嘅 Joey。暫時得一張簽名嘅，未開到限量嘅 Magician 啦，開張，咁就仲未有限量嘅出現，不過就不錯㗎喎，真係開到簽名 Signature Series 嚟㗎，因為唔係新人簽啦，但係咧都算係咁上下。今年話晒都係 Panini 嘅版權最後一年啦，咁就睇下啦。Giannis 半虎，對 Scott Henderson nice 啊呢張，跟住又多張 Great Expectation 嘅特卡。OK。Scott Henderson， 再加一張，最後兩包啦，底下。喂，嗱，限量拿出，限量拿住。出咗張應該係藍水，限量有冇？冇限量，藍水啫。Ingram，OK。咁就多一張 Great Expectation。好啦，跟住咧仲有張 Great Expectation 啦，咁就到最後一包啦，最後一包。睇下會中啲咩啦。即 Donruss 咧，大家都係想刷到好嘅新人啦。咁啊，最好有城堡哥啦，今年嘅狀元王啦，係嘛？所以就買3盒，睇下會唔會中城堡哥。Devin Carter，OK。都未係城堡哥嘅 Jalen Brunson，SGA 今年應該都係 MVP 啦，塵埃落定，畀返個套佢 SGA。好，第一盒嚟個總結。Rocky 最好就呢兩張啦，即係 clone 嘅 Rocky 係啦 ，Researcher 同埋 Scott Henderson 啦，跟住仲有張 Ingram 嘅藍水兵，同埋一張簽名，係啦。OK， 事不宜遲啦，咁啊中咗呢幾張好嘢啦，送嘅上邊嗰個 Play a Day。係啦，咁就中咗幾張好嘢。哎呀，咁揾個卡夾入起呢張藍水兵啦，係啦。咁就仲有呢張限量。OK，開箱第二盒，
Let's go。咁第二盒會再快啲㗎啦。base 卡都主要大家都唔係想睇 base 卡啦，咁都唔會着力開 base 卡㗎啦，係啦。咁啊都係快飛。咁啊一盒。咁啊，其實都想問下大家啦，即係平時開一堆 base 卡會點樣處理咧？係啦，抌咗佢，好似好嘥咁。入卡簿其實就有啲嘥位嘅。咁啊，多數我就攞個盒裝起晒佢就算㗎啦，啲 base 卡。OK， Haliburton 喎，呢張幾靚啊，碎花。好啦，冇乜特別。base 卡。即係暫時啊。Pisa 嘅 Haliburton 呢張都不錯。Yanis OK 胖虎。OK 帝王隊嘅 Devin Carter。跟住有張 Kobe Water 啦，我剩翻嗰啲就冇乜特別啦。即係其實 Donruss 咧開啲 Mega Box 都幾開心嘅，始終佢多卡係咪？同埋睇下唔係有機會開到新人添。OK， 仲未開到我哋嘅城堡歌啊！努力中 ，JML Magician 嘅斑馬應該都係冇限量㗎啦，係啦，冇限量嘅。開到張 Magician 嘅斑馬都唔錯，係啦。Nice， 咁快嘅 Joy 同埋 Magician 嘅 One Man Yama 啦。咁如果有限量就開心啲啦，冇都 OK 嘅。一盒似係得1至2張 Magician Ingram Ron Holland Research 侯斯頓火箭嘅呢張都幾靚啊，其實。OK， Giannis 啊，跟住仲有 RC Squid Bomb。OK， Benjamin Holmes， 跟住 Cunningham 啦，K Cunningham 嘅5個亦都打得唔錯。
咁啊 franchise feature。Bacillus nuclear topic 嘅 RC Great Expectation。咁就剩翻堆 base card。仲有4包第2盒。咁啊段片都長啲啦，今集。Derek Lively、Zach LaVine 離開咗公牛隊啦，仲未有城堡哥啊，跟住就係 The Rocky 喎，第一次刷到呢一張特卡啊！Burton, Adam Banner, OK. Great Expectation, Ray Expert, Richard Penn. 咁有 Daniel Jones, 跟住 The Base Card, OK. 咁就開過下刷卡印咧都幾開心嘅，開 MegaBox 一來唔貴啦，二來多卡，幾百蚊一盒咁樣啦，200-300蚊。McKing SSR。franchise feature 嘅成沙，最後一包 ，Go Go Go！ Kuminga 應該都冇得續約啦。OK。Researcher。火箭隊，鷹隊嘅 researcher 講錯 ，Bronny James， 好啦，跟住一堆 base card。一張 Bronny James 小占士，好嚟啦，開埋最後一盒 ，Let's go！ 最後一盒清空。OK， 好，
Let's go 快尋嘅一下。Ben Simmons 啊，真係薪水小偷 Ben Simmons， 仲未開到我哋嘅城堡歌，唉。Nicola Joy、Clay Anderson 啦，跟住咁快嘅。咁快出咗局啦！今年，唉，即係一代時代嘅變遷啦。咁快同湖人兩位老將都無緣，今年冠軍啦，矮王 Cam Spencer、Bronny Miller、Rick Curry、Magician 同埋對 Rocky 都係比較少有嘅特卡啦。第三張啊，開到第三盒先得，可能一盒都係得一兩張。Brandon Miller、Nice、Great Rocky。Brandon Miller， 咦？第三盒開始開咗啲唔係 Great Rocky 嘅銀紙，係咪？係啦，越嚟越多啦。係咪呢啲擺埋一邊先？我哋都係想開呢個新人卡嘅。Scott Henderson， 三盒都冇城堡歌。Irving、Curry，OK， 剩翻啲 base 卡，即係三盒都冇城堡歌喎，暫時。Irving 啊。AJ Johnson、Kuminga、Cameron Thomas， 不同是谁呀？还是谁？係咪啊？咁就 Great Rocky 城堡歌啊！終於開到張城堡歌啦 ！Stephen Castle 唔係新人 ，LeBron James 咁啊父子同場。喂，俾張 Rocky 我啊，大佬俾晒啲舊人落啦，都係三盒，都係得一張簽名啦。不過係啦，預咗嘅係啦。咁咧就俾大家睇一睇父子同場，係啦。城堡歌啊，好，新人王城堡。都係一張舊人，一張 Great Expectation 嘅 Water 啦，跟住有啲 base 卡
4包。即係想開呢個卡熟啦，銀水啦，出咗張銀水啦，睇下咩人啦，銀水啦 ，Rocky 嚟嘅都係，得啲啊 ，OK， 得啲嘢 ，Great Expectation 嘅張 French 啦，跟住一張舊人。咁跟住應該都係一堆 base 卡啦，哎呀，哇真係呢一堆 base 卡真係唔知點。好，最後3包，半個鐘啦呢條片，多謝大家咁有耐性睇我開箱啦。有咩想同我傾，或者有咩建議，可以喺下邊留言同我講啦，係啦。Messi、Garland， 跟住仲有個 Luka， 咁鬼湖人都慘嘅 Luka， 大佬入邊雙巨頭啦，唔好話唔係大佬嘅，都仲係大佬。Jalen Johnson、Derek Lively、Shaq 呢張都不錯啊！殺人王 Eric Dick、Jalen Tyson。OK， 最後一包啦，應該得返 last pack。就睇下會唔會有好嘢啦 ，last pack 開多包簽名俾我好冇？我真係一張 Rocky 都冇啊！好，直接 Kobe Water， 咁就都唔係新人，最後再嚟多張。樣啦，咁就完啦，係啦，冇乜特別。咁就想同大家總結一下啦，開3盒就開一張簽名啦，咁就一堆唔錯嘅新人啦，係啦。咁就另外仲有一堆 base 卡就厚成咁啦。OK， 咁最開心啊，梗係有簽名啦。係啦，有呢張簽名。好，咁就嚟到呢度啦，下次見，拜拜。記得 like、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有咩記得下邊留言同我分享。拜拜。